Hello， 大家好，我係 Irene。唔知道大家有冇聽過 Family Office 家族辦公室呢？相比起歐洲、美國，家族辦公室呢個概念喺香港，又或者係亞洲地區都係比較新嘅，係近呢幾年咧先至多人討論嘅啫。雖然香港係近呢幾年先興起啦，但喺外國，家族辦公室已經係嗰啲超級富豪不可或缺嘅資產管理工具嚟㗎啦。咁到底乜嘢係 Family Office 呢？家族辦公室通常係為一個又或者多個家族經營投資又或者財富管理業務嘅私人公司。咁公司嘅 financial capital 咧就係家族自己嘅財富啦。家族辦公室係一個 corporation 又或者係 limited liability company， 主要處理超高淨值人士又或者家族一系列嘅事務，包括投資管理、慈善事務、繼任策劃、受託人服務、信託服務、法律、稅務、會計等等，可以講得上係一個萬能管家。家族辦公室係聯同一組專業機構同埋專業人士，例如律師、會計師、私人銀行、投資同埋基金管理等等一齊參與，更加可以從家族財富管理同埋傳承拓展到去家族治理同埋非金融資產管理嘅層面。而喺投資方面，通常就會投資喺房地產、股票、債券、大額人壽保單、私募股權、風險投資同埋 hedge fund。而新一代嘅家族辦公室成員呢，仲會投資喺 cryptocurrency、SPAC、ESG 等等。根據 Credit Suisse 2018年嘅報告，全球咧大約有50,230人嘅淨資產咧係超過1億㗎。呢一啲人入邊，好多將佢哋嘅資產集中起嚟，創建 multi-family office， 而且大部分嘅人係同一個家族嘅唔同分支。所以 Credit Suisse 估計大約有6500到10500個獨立嘅家族辦公室。大多數嘅家族辦公室一係就係單一家族辦公室 single family office， 就係專門處理一個家族嘅事務，又或者係聯合家族辦公室 multi-family office， 就係為多個家族提供服務嘅。咁好多嘅 multi-family office 都係由 single family office 開始，跟住就慢慢發展到去到接納其他嘅家族啦，去到實現更加大嘅 economy of scale。Multi-family office 呢一類家族辦公室提供廣泛嘅服務，包括投資建議、稅務同埋遺產規劃、風險管理、家族傳承，以至到去生活方式同埋教育管理、慈善活動。仲有另一個選擇就係 virtual family office 啦，呢一個係精簡版本嘅 single family office 嚟㗎。正常嘅家族辦公室你係要請一班人幫你做嘢㗎嘛。咁而 virtual family office 就係用類似外判嘅形式去到運作嘅，咁就希望盡可能保持低成本同埋靈活性。開設家族辦公室嘅優勢之一就係可以保障私隱啦，同埋可以避免因為有好多個 family branches 而導致嘅行政管理。咁同埋家族成員大家嘅資產財富夾埋一齊，咁就可以達到成本節約同埋增加投資機會啦。好多嘅高淨值人士就發現 multi-family office 更加實用，因為 multi-family office 會提供嘅額外服務就包括 tax compliance、慈善事務嘅諮詢、家族治理同埋教育需求。但係有啲人咧就更加中意 single family office 啦，因為佢係針對一個家庭嘅特定需求同埋要求而去到 tailor-made 嘅，所以就要視乎唔同嘅家庭情況而定啦。咁而家族辦公室嘅目標咧，亦都唔似得話傳統嘅機構基金咁樣，講緊話擺7至10年咁就攞錢走人噶啦，而係跨代嘅。好多嘅家族辦公室都表示佢哋嘅目標係第3代，又或者係100年嘅財富，所以持有期係更加長啊。同埋對沖基金唔同，家族辦公室就唔會用嚟自第三方嘅資本咧嚟到投資嘅，而係用嚟自單個又或者多個家族嘅資產來源咧嚟到運作。值得注意嘅係，
近年一啲嘅對沖基金已經轉型成為家族辦公室啦。喺好多嘅情況下，因為嗰啲 sponsor 已經賺到足夠嘅錢，咁就希望專注翻自己嘅財富管理啦，又唔想受到基金嘅 regulation 約束喎。家族辦公室嘅設立同埋維護成本通常都比對沖基金低嘅，同一時間佢又可以滿足到比對沖基金相對低嘅資產規模。另外需要考慮監管方面啦，香港對沖基金同埋授權對沖基金嘅主要監管機構都係證監，而私人嘅對沖基金呢係唔會獲得授權㗎。咁而證監呢就會對呢一啲嘅基金經理呢視為持牌法團啦 ，licensed corporations。根據香港金融發展局嘅資料，香港超高資產淨值家庭總資產夾埋大約有9.2萬億港元，係全球超高資產淨值人士密度最高嘅城市。根據 Knight Frank 2021年財富報告，喺未來5年，亞洲超高淨值人士將會增長達到39%，超越全球27% 嘅平均增幅。由此可見，亞洲同埋香港嘅超高資產淨值人士數量好多，而且不斷增長。相比起私人銀行同埋 family office， 喺美國嘅滲透率咧已經超過40%，歐洲就佔30%，喺亞洲地區滲透率講緊都係5%咋。事實上 ，single family office 係佔咗家族辦公室總量嘅80%啊，但係大家都唔會好知嘅。因為為咗保護家族嘅私隱啦，同埋更加有效嘅管理，咁好多嘅 single family office 都唔會用自己家族個名去到進行商業運作嘅。咁喺市場上面活躍嘅名呢，通常都係 multi-family office。multi-family office 存在嘅主要意義就係為咗幫高淨值嘅創始人同埋團隊嘅家族咧，做好家族傳承相關嘅金融服務工作。為咗達到最佳嘅成本效益，有唔少高淨值人士都會選擇 multi-family office。一般嚟講，如果高淨值人士喺唔同私人銀行擁有投資賬戶，或者喺唔同地區擁有資產，有住多重稅務身份同埋家族治理法律架構嘅需求，就會需要一個專業嘅團隊幫佢進行整合管理。香港冇專為家族辦公室而設嘅發牌制度，但係如果 family office 想從事受規管業務嘅話咧，咁就必須要申請相關嘅牌照啦。以前嘅有錢人都比較中意將家族信託設立喺稅率中性而且有高度私隱嘅離岸司法管轄區，例如英屬維京群島、開曼群島同埋澤西島等等。但係根據經濟合作暨發展組織嘅協定，自從2014年2月起，全球已經有超過100個呢個組織嘅成員國家，又或者係地區簽署咗實施共同回報標準，簡稱 CRS 協議。呢一項協議係一套有關呢一個組織嘅成員國家，又或者係地區喺國際稅務情報自動交換嘅標準。納稅人喺居住國同埋納稅人賬戶所在國都會被要求自動分享納稅人喺境外金融機構入邊嘅各類財務信息，當中境外家族信託都係屬於信息交換範圍，所以就算你啲資產係俾信託持有都好啦，都係屬於申報嘅範圍之一嚟㗎。同埋喺2018年開始，中國同埋香港執行 CRS 之後，就已經有立法規管㗎啦，咁就令到中港兩地嘅富豪都非常之頭痕啦。而 Family Office 就可以為當中嘅稅務規劃、申報、合規等等咧提供相關嘅服務。今日有關 Family Office 嘅內容就講到呢一度。咁邊一啲人咧係有需要 Family Office 呢？如果你嘅可投資資產有1000萬美金或者以上，你又想對自己嘅資產保持控制權，同時你又想保障自己家族嘅私隱，咁你就可以考慮 Family Office 啦。如果你想了解更加多 Family Office 嘅嘢嘅話，你都可以主動聯絡我哋。我哋嘅聯絡方式喺下面嘅 description box 嗰度。咁今日講到呢一度，大家記得訂閱同埋撳埋隔離嗰個啷啷，去到支持我哋嘅 channel 啦。我哋下次見啦，拜拜。